歡迎嚟到打鐵研究所。嗱，咁今個禮拜其中一單都幾大嘅新聞啦，其實都唔係啲咩新聞嚟㗎啦，就係阿 KD 就講下佢自己嘅立場，關於阿 LeBron 去76人嗰件事嘅。嗱，咁我哋討論之前啦，咁我講翻 KD 大概講啲咩先啦。咁佢就好 supportive 佢個 friend 阿 LeBron 嘅，就話我覺得76人係會好 entertaining 啊咁樣啦。咁我覺得佢咁講冇問題嘅，即係一個 friend 同一個 friend 一個球員同一個球員 supportive 係 good thing 嚟嘅。但係之後咧，佢就加少少鹽同醋啦。佢就話嘈多啲，係啊！佢就話啦，佢嗰隊波其實都有幾個 average 20啊25分嘅球員啦，就好似當年我嗰隊金州咁啫嘛。咁如果佢都 OK 啦，咁點解我嗰陣時又嗰啲咁嘢啦？受到好多輿論嘅追擊啦，而家佢好似冇人講咁樣喎，好似冇乜事咁喎。係啦，咁所以係有趣嘅。咁我想知道各位點睇阿 KD 呢個態度同佢講嘅嘢。我又覺得係有啲廢話咯。第一如果佢要比較嘅，就唔係用翻佢自己呢個 Warriors 嗰樣嘢咯。同埋佢話有3個射多過20分嘅球員，其實佢之前嗰2隊都有噶嘛。佢 Suns 有 Bradley Beal 同埋 Devin Booker，佢 Nets 有 Kyrie 同 Harden，但係你去到 Warriors， 點解大家都係話佢 Warriors 嗰樣嘢係咁衰？就係因為佢哋之前嗰年就係贏咗73個 game 噶嘛，係 record 嚟噶嘛，係從來未試過噶嘛。嗰個 team 本身已經係好勁噶嘛，再加翻你喺嗰個位 in your prime， 啱啱2年前就贏咗個 MVP，two-time MVP， 啱啱去咗 finals 嗰隊。同埋上年係金州 send 佢哋去暑假添嘅，我記得係。係啦，根本就冇得比，因為嗰個 drama 係你自己去做出嚟嘅 ，you know，and 你 join 嗰個 team 同而家你話Philadelphia 嗰個 team 係完全唔拉楞咯，我覺得。即係雖然佢攞咗呢個數據出嚟，就好似話好相同啦，但係其實完全唔相同。係咯，我諗大家都可以同意就係完全唔相同啦。即係你講 chemistry 啊，你講防守啊，你講每個人嘅崗位啊、職位啊、打法啊、friend 唔 friend 啊、識唔識啊、熟唔熟啊，好多嘢其實都係啊。年紀啊，年紀 exactly 啦。其實我都想講呢個 point， 因為 LeBron 係已經42歲，其實佢喺生涯最後嗰年想追到個冠軍老將底薪過去。點解普通人球迷或者傳媒對佢會即係欣賞一啲係因為咁啊嘛？咁但係當年你自己係最 prime， 跟住去嗰個宇宙勇，咁呢個明顯個抱團個動機係好。對我嚟講最核突係因為佢之前嗰季係輸咗俾佢哋啊，所以真係好難睇啊。係啊，所以阿 Thomas 話即係覺得佢講。我都覺得係唔係好需要聽佢講嘢，除咗佢有呢一個即係邏輯上覺得有啲盲點之外咧，就係佢曾經公開咁講過，同阿 Draymond Green 講話，我唔嬲你啊嘛。哦。咁呢個已經係一個最唔邏輯嘅地方啦。其實點解佢會俾人詬病，就係因為 Draymond Green 講咗頭先講嗰句咯。你嚟之前我哋已經係總冠軍啊，就係咁樣。咁講完呢一句你就離隊，然後你可以跟住同翻大眾講，其實你唔係嬲佢，嗰個係一個非常之合理你去嬲一個人嘅原因嚟。一針見血，一針見血。你覺得佢嗰啲發言我都係即係聽下算。我覺得咧，佢係有啲內疚啊，佢為呢件事仍然係有啲內疚。走唔出係嘛？係啊，即係我唔知係因為外界嘅壓力，或者佢可能心裏面自己都有少少同意啦。但係佢想贏嘅好勝心太強，咁所以佢就當年做咗呢個決定。同埋講真，你住喺金州啊，又賺到咁多錢啊，又同啲咁叻嘅人打波，成件事係開心嘅，一定係開心嘅。仲攞埋 FMVP 添。係啦，仲要 Steph Curry 話攞個波，你想入20分、20分、30分啦。咁但係外界嘅壓力啊，贏完之後啦，佢嗰份內疚可能諗翻轉頭就係，哎呀〜我可能真係因為我拆散咗雷霆呢隊波啦，可能啲 fans 講係有少少道理啦，可能佢有少少內疚，所以咧我睇佢呢一段嘢咧係佢係講緊自己啦，同埋即係過成差唔多10年啦，有冇10年啊？10年啦，係咯，即係我覺得有少可憐佢啊，即係佢贏咗2屆噶嘛，
一屆定兩屆？係咯，贏咗兩屆。喂，應該係好開心嘅事嚟嘅喎。任何人贏兩屆 NBA 係夢寐以求、好開心嘅事嚟嘅。但係因為外界影響，因為佢自己一個內疚啊、心結啊 whatever， 佢係仍然不能夠享受呢件事啊。即係你見 Kobe 嗰啲望住人哋數手指 ，Durant 敢唔敢咁樣數啊？佢咁樣數，即刻網上俾人收佢皮啦。如果佢望住人哋。咁樣一定唔 work 啦，即係佢永遠都去唔到嗰個 level， 所以我即係跟住呢樣嘢呢個話題，我就想問大家個問題啦。你哋覺得係咪每一個冠軍指環嗰個價值都係一樣嘅咧？梗係唔係咯？唔係，一定。我咁樣講唔知有冇人會好唔高興，但係譬如 Jeremy Lin 係咁佢有冠軍指環，但係佢即係始終都係唔係一個好高出場時間嘅。我睇咗個 YouTube 片啊，話係 Jeremy Lin 攞冠軍指環嘅花絮啊，特登剪出嚟嗰陣係15秒，好似係好 harsh。所以嗰個即係嗱，當然我覺得佢係好唔容易啦，可以去到攞指環，同埋其實我都有幾多時間係可以試下出佢，因為當嗰個VanVleet 其實佢有幾場 VanVleet 都唔係打得幾好，但係都係唔出，都係想繼續俾佢。射波唔入咁，但係無論如何佢都係得到一個冠軍指環，但係我覺得佢最吸引之處唔係因為佢攞咗冠軍指環咯，都係佢喺 New York 嗰段時間。係，絕對同意。所以未必有正式關係。我都同意。每一個冠軍指環都係唔同嘅，所以我唔中意啲人拗咧話邊個一定叻過邊個，因為佢多啲冠軍指環。我覺得唔成立嘅。即係例如你揾阿 Dirk 嗰一個冠軍指環，或者字母哥嗰一個冠軍指環，我諗可以打殘晒好多人嘅幾個冠軍指環。即係你嗰個心路歷程啊，佢點樣孭住隊波啊 ，you know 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嘛。係咯。即係我哋都未試過攞冠軍指環，係啦。但係如果我贏冠軍指環嗰個啦，我會想咁樣贏咯。我唔會想好似其他人咁贏，我會係因為我贏。唔係，其實講翻阿 LeBron 同阿 KD 呢樣嘢咧，我哋上一集我有提過咧，就話係有啲比較，但係比較係。嗰個 backlash， 即係人哋唔中意見到阿 KD 去 Warriors 同 LeBron 呢樣嘢去揀去 Philly， 亦都有好多人唔中意嘅。例如你啊？例如我係啦，即係 again 呢樣嘢就可以 compare 咯。但係你話嗰個 situation 去嗰隊，我覺得係好唔同，真係即係 again 係冇得比較。所以我覺得 KD 其實係講佢自己啫。其實佢係借阿 LeBron 嘅 situation 都係。講翻我嘅故事，我嘅 legacy 係啦，但係冇啊，算吧啦 KD， 呢個就係你嘅好話唔好聽，就係你人生嘅最大嘅話題。我睇下有冇機會佢又玩幾年老將底薪咯。好難啊！不過佢都應該係佢連個網名都叫 Money Sniper 係錢。佢都應該係最緊最安全感都係錢。係好。Anyway， 祝佢好運啦！如果你都想今季着得型啲，唔使自己諗咁多嘅，亦都唔需要真係識 fashion 嘅，因為呢個世界想揾專業意見，撳下就有噶啦。好似 Zalora 咁，直情做埋你嘅私人 stylist， 無論你係名師設計定係最新嘅運動服飾，一站式幫你襯好晒。而家全個 site 仲有折，入手係時候啦！新用戶仲有着數，首單額外9折加免運費。仲未喺 Zalora 買過嘢啊？咁不如試下啦！撳 show notes 條 link 睇下我哋幫你做嘅精選推介，幫你打造屬於你嘅 signature look。